好啦，玩咗咁耐，係時候要翻入去啦。佢同你嘅感情真係好好喎。我由孵蛋嗰陣開始養佢嘅。原來係咁，唔怪得佢會咁聽你話啦。嚟啦，食嘢先啦。小颱風，我都想試下由孵蛋開始養大一隻寵物，用晒全副心機去照顧佢呀。成日都喐啲就養樣學樣。係啦，唔知附近地下會唔會有仲未俾人養大嘅蛋呢？邊有可能咁容易俾你求其喺地下執到寵物嘅蛋先得噶？啊？哎喲，講起上嚟，我突然間諗到，係呢個啦。等陣先，我唔係好記得呢隻係咩蛋喎。真係有啊！唔理係咩蛋都冇所謂啦，我會負責養大佢㗎。我要同你講清楚先，無論孵咗咩出嚟，你都要好好愛錫佢。梗係冇問題啦。你真係唔會蝦佢，唔會唔要佢，仲會好好咁照顧佢。我會㗎，我會㗎。咁我出去睇陣電視先啦。大雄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出去買啲？你做咩啊？大雄啊，你係咪覺得唔舒服啊？冇事啊，我喺度孵緊蛋啫嘛。你話孵蛋？孵緊咩蛋啊？佢都未孵出嚟，我又點會知道佢係咩蛋喎？講明先，媽媽堅決反對我哋屋企養任何寵物。算啦，咁都幾好啊！識得愛護動物係一件好事嚟。但係咁喎，我覺得呢件事對大雄都有好處噶。做父母嘅應該靜靜睇住就得啦。各位午安，歡迎收睇天氣預報。根據氣象廳嘅氣象圖顯示，一股熱帶氣旋目前正喺南海海面集結並逐漸增強，相信好可能會變成超強颱風喺未來2日登陸。另外，有颱風嚟緊啊！真係登陸嘅話，千祈唔好將嗰隻蛋孵出嚟呀！都係嚟遲咗一步添。哇，乖啊，你真係好乖啊！好啦，再係咁，我副眼鏡就會俾你吹走噶啦。大雄，我俾你呢隻蛋，其實係一隻颱風嘅蛋嚟噶。乜颱風係喺蛋度孵出嚟噶咩？唔係啊，真實嘅颱風就唔係。呢隻颱風嘅蛋其實係氣象廳嘅學者為咗做研究實驗而整出嚟嘅。太危險啦，都係抌咗佢啦。唔制啊！佢難得嚟到呢個世界，我要好好愛護佢，養大佢啊！你睇下，佢俾你講嘅嘢嚇親啦！再講啊，一開始叫我唔好棄養嘅人就係你啊！你做咩喊啊？你係咪覺得肚餓啊？颱風，搵到啦！颱風形成係因為海水被高溫蒸發，上升氣流會。係啊，真係好少見。你睇到啦，佢識得主動去揾解決問題嘅方法啦。係呢個啦。果然真係咁樣啊！我知道你最中意食嘅嘢就係熱空氣啊嘛。真係估唔到佢竟然會咁投入。等一陣先，仲未得住啊！好，食啦！係呀，你覺得好好味呀？我諗到啦，一於就幫你改個名叫做瘋子啦，小颱風瘋子。唔好餵佢食太多啊！佢變得太大嘅話就麻煩啦。放心，唔會有事嘅。係啦，我哋去散步啦。睇住啦，執佢翻嚟啦，瘋子！乖啊，你好叻啊！好啦，再嚟多一次。最
最衰都係大雄你啊！我哋嗰隊頭先明明有機會可以反敗為勝噶，你企定定俾我教訓啦！瘋子，萬一見到有人蝦我嘅話，瘋子係絕對唔會袖手旁觀嘅。好多謝你啊，瘋子。有咩事啊？係咪收衫啊，媽媽？你交俾我哋就得噶啦。瘋子，靠你啦！哎呀，佢仲識得幫我收衫啊！佢係咪好幫得手咧？咪住先，佢到底喺度做咩啊？瘋子，你咁樣過分咗啦！不如瘋子你都過嚟一齊浸熱水浴啊！哇！喂呀，瘋子啊！你整到周圍都濕晒啦！唔該你呀，你真係好幫得手啊！停啊！我哋淨係喺洗完頭之後先需要吹頭髮嘅啫。我知你頭先唔係有心嘅，你唔使咁介意噶。咁我瞓覺先啦，早唞啦。你係咪想同我一齊瞓覺啊？真係啊，又會咁嗲嘅。喂，瘋子！喂呀，瘋子，你真係瞓得好冇儀態啊！大雄，你即刻過嚟！瘋子，快啲停啊！真係啊，搞到我要重新洗過晒啲衫。你啊，快啲執翻起啲衫褲佢啊！好似又比之前大隻咗唔少。大雄，靜香，唔通呢一個就係瘋子你？我去邊度佢都有跟埋嚟，真係頭痛啊！佢真係好可愛啊！你一日唔學識控制風力嘅話，你就唔可以同其他人一齊玩。今日你就自己翻屋企先啦。上嚟！大雄，我哋而家好有機會領先噶。如果你就好似上次咁犯錯嘅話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唔該，你唔好再叫你個團怪風嚟啊！佢今日唔會嚟噶。原來你喺呢度。行啦，而家唔係打棒球嘅時候啊！咩話？你話瘋子佢？總之你快啲跟我嚟啦！喂，大雄，你究竟想走去邊啊？哇！咁嘅？唔通呢啲全部都係瘋子做嘅？佢嘅惡作劇真係越嚟越過分。所以我一早就講咗啦，即刻同我抌咗佢。只不過咁樣瘋子好可憐噶，佢只係一個小朋友嚟咋，唔可以再讓。不如我哋一齊飛上天啦，瘋子。你睇，有隻雀仔啊！瘋子，對唔住。
公子，多求下你哋啊！我以後一定會令佢乖乖地聽話噶。再當我韞佢喺櫃入面，唔俾佢出嚟啊！以後就要辛苦你住喺呢種地方啦。我一直以嚟都係瞓喺呢種地方噶喎。只要你唔再麻煩到其他人嘅，我哋就可以再一齊瞓噶啦。早唞，瘋子。係咁，由今晚開始，我就同大雄你一齊孖鋪啦。同你一齊瞓真係好熱啊！吓，你點可以咁樣話我噶？點解哆啦 A 夢你要過嚟同我一齊瞓嘛？吓，你對瘋子咁好，但係對我就咁過分，你真係令我好傷心啊！你好嘈啊！真係啊！較早前喺南海形成嘅超強颱風，預計將會喺明日清晨時分登陸關東地區。氣象廳呼籲民眾要做好防風措施，並且時刻注意安全。睇嚟呢個颱風真係好強啊！而且仲要吹正我哋呢邊啊！今次真係唔講得笑啊，一定要小心。點算好啊？屋頂老化咗嘅地方俾風吹到嘎嘎聲啊！等我出去外面睇下啦。吓！而家就出去外邊好危險噶！搵到啦，原來喺呢度。你睇下，屋頂好似隨時會吹走咁啊！颱風都仲未登陸就已經咁樣，到咗聽朝真係唔知會變成點啊！現時超強颱風風力持續增強，並逐漸接近關東地區，請大家保護好自己嘅生命安全。啊！瘋子，對唔住呀，留得你一個喺度，你係咪好驚啊？你要去邊度啊？瘋子，而家有個好大嘅颱風嚟緊啊！佢會俾佢吹走噶。瘋子，瘋子，用佢或者可以睇到瘋子去咗邊啊！啱啱收到最新消息，有一個貌似小型颱風嘅物體由日本呢邊飛咗出海面。哆啦 A 夢，呢個應該係瘋子嚟噶。佢變得越嚟越大啦。咁嘅情形係，實係瘋子對抗緊嗰個超強颱風啊！呢個情況真係非常罕見。根據啱啱收到嘅消息，兩個颱風喺度互相碰撞，爭持不下。瘋子，唔好輸俾佢啊！你要加油啊！瘋子，我諗到啦，一於就幫你改個名叫做瘋子啦，小颱風瘋子。瘋子，兩個颱風似乎已經完全消失。超強颱風因為受到小型颱風衝撞而消失，係有史以嚟第一次。瘋子，冇事啦，太好啦！哎呀，之前啊真係唔知點算好啊！
做咩啊，大雄？每次有微風輕輕吹過嘅時候，我都會忍唔住諗翻起瘋子。